大家好。咁我介紹翻自己先。咁我叫 Winnie 啦，係啦。咁我係私人執業嘅物理治療師，亦都係準嘅理工大學嘅準博士生。咁我今日咧為大家介紹咧，其實最主要就係話，我究竟喺我哋運動啊，頭先譬如斯萊特運動啊，或者我哋講緊係物理治療嘅針對性針對個脊柱側彎嘅訓練方面咧，究竟喺肌肉啊係點樣有咩改變咧？咁同埋脊柱側彎同埋一啲肌肉嘅訓練方面，即係有咩關聯？咁我今日會講多少少。嗱，咁其實頭先醫生啊教授亦都講咗一啲，譬如脊柱側彎基本嘅認知啦。咁大家都要知道咧，其實喺脊柱側彎好多時都會影響到我哋臨床嘅表現，包括譬如高低膊啊、腰線唔對稱啊，咁亦都會影響到嗰個外觀上面嗰個，譬如話一啲背部或者肋骨有一邊會比較突出少少。咁但係其實如果持續嘅惡化嘅話咧，其實係絕對會影響，譬如話嗰個患者啦嘅外觀啦，對自己個自信啦，咁亦都係啲嚴重嘅個案，其實需要一啲治療嘅方案，包括手術嘅除咗手術嘅治療啦。咁所以其實及早發現同埋及早評估咧，係減低惡化嘅風險，呢個係非常緊要嘅。咁肌肉咧，特別係我哋講緊背部嘅脊柱旁嘅肌肉咧，咁其實係非常重要啦。咁其實喺脊柱嚟講，我哋可以比喻咧，就好似一根柱咁樣。咁而背肌咧，就好似周邊一啲拉繩。咁你試諗下啦，如果可能有一邊嘅肌肉太緊，可能會拉埋一邊；另外一邊啲繩咧可能鬆太弱嘅話咧，佢可能就會冇咁強去拉扯咯喎。變咗其實就會影響所謂呢一根柱，佢係咪一條好直嘅柱咧？咁呢個就會影響到周圍嘅情況啦。咁所以其實背肌咧係對於我個關節嘅穩定性同埋動作控制嚟講咧係非常重要。特別咧唔係淨係動作嘅，特別我哋譬如日常需要坐啊、企啊、行啊，點樣維持翻我哋日常嘅姿勢咧？呢個就好緊要。如果背部嘅肌肉唔平衡咧，咁好多時脊柱側彎嘅進展咧係有機會影響嘅。咁一陣我喺一啲研究方面亦都會分享翻一啲結果俾大家聽。咁好多時啦，大家諗啦，正如背部嘅肌肉好緊要啦，咁究竟我哋點樣處理佢咧？咁一般大家嘅諗法可能會話，如果緊嘅肌肉，我哋係咪淨係做拉筋咧、伸展多啲咧、做多啲瑜伽咧、拉扯多啲咧？或者我哋用力方面，我哋係咪要再唔夠力嘅話練強啲咧？咁又再諗複雜啲啦。究竟係拉筋放鬆，我哋要係鬆邊邊咧？究竟係凹嗰邊啦，定係凸嗰邊咧？咁越嚟越複雜啦，係啦。咁其實根據翻我哋一個systematic review 啦，即係我哋中文叫系統嘅綜述分析啦。咁我哋做咗一個40個study 嘅研究啦。咁結果反映翻咧，其實喺特別針對翻患者嘅背肌咧，喺結構啦、功能啦、肌肉嘅代謝咧，其實呈現咗左右嘅唔平衡嘅，係啦。咁包括咧，譬如頭先話凹陷嘅背肌啦，其實發覺咧肌纖有分一型同二型嘅。咁當中肌纖嘅二型啦，即係我哋講緊需要肌肉收縮快嘅速度嘅纖維咧係多咗嘅。咁即係代表咩咧？即係個肌肉嘅耐力係嗰邊凹咗嘅比較低啲、差啲，係啦。咁另外咧，亦都發現啦，佢個肌肉嘅脂肪嘅含量係多啲喎。咁我哋個名叫肌肉嘅浸潤啦，比較高啲。咁所以影響到咧嗰個代謝嗰方面咧都差啲嘅。咁至於凸嗰邊又點樣咧？咁我哋凸嗰邊發覺咧，肌肉嘅慢纖啦，即係一型纖維咧係增加咗個比例嘅。咁而個肌張力亦都加強咗。咁至於咧，亦都發現咗個肌肉嗰個活躍量咧，長期都係比較高啲。咁係有機會反映咗咧，喺呢個研究顯示咧，嗰個突質嘅肌肉咧，咁其實有機會就係長期出現咗一個代償嘅工作啊，即係佢不斷咁用力，係啦，即係用得好多啦，凸嗰邊。咁我哋要睇一睇啦，所以其實係咪淨係我哋要拉筋放鬆緊嗰邊咧？其實唔係咁簡單嘅喎。咁所以其實喺脊柱側彎嘅運動啦，咁我哋好多時就話唔係淨係做拉筋就得啦。咁嗰套運動究竟要做啲乜咧？咁當中梗係要包括一啲元素，就係包括我哋嘅要訓練翻，包括肌肉嘅張力啊、
我哋要整體嘅表現嘅提升，咁所以唔可以淨係話緊嗰邊鬆嗰邊啦就可以處理到嘅。咁另外啦，我哋亦都喺一個研究入邊咧，喺我哋喺上年啦做咗個研究啦。咁呢個咧比較特別啲嘅，咁好多時咧肌肉咧我哋會比較關心少少啦，肌肉嘅緊張度啊、肌肉嘅張力啊、柔韌度啊、個 muscle stiffness 啊等等。咁我哋做咗個研究咧，其實主要就根據翻咧個肌肉嗰個我哋叫做嗰個回氣嘅所謂個肌肉，我哋平時用力嘅時候咧會用氧氣噶嘛，會消耗氧氣噶嘛。用得多好似我跑步咁樣，用得多我哋會消耗更加多咯。但係肌肉一個新陳代謝都會嘅。咁所以其實如果譬如話，當我哋做呢個訓練嘅運動嘅時候啦，如果佢長期 hold 住呢個動作嘅時候咧，我哋叫等長收縮啦。咁正常如果休息一段時間咧，佢肌肉嗰個回氧氣恢復翻個時間咧，應該係正常嘅。咁我哋就做呢個研究咧，我哋就用一個近紅外線嘅光譜研究，就對比咗51個青年期脊柱側彎啦，同埋51位嘅冇脊柱側彎嘅人士做一個對比嘅。咁研究咧，咁我哋發覺咧背脊嘅肌肉咧左同右即係凹同凸啦，咁其實亦都出現咗一個唔平衡嘅情況喎，呢個回氣嘅現象。咁即係咧，當我哋做一個等長用力之後咧，凹側嘅背肌咧個回氣嘅速度比較慢啊，明顯慢咗。咁所以咧，其實我哋代表啲咩咧？即係代表嗰邊凹側喺嘅新陳代謝方面咧，亦都比較容易疲勞同埋肌肉耐力比較差啲嘅，即係新陳代謝方面嚇。咁亦都發覺咧，原來中度至重我哋叫重度咧，即係其實講緊個度數越差嘅。越高嘅嗰個背肌嘅代謝嘅唔對稱咧，係比嗰個度數比較輕嘅人士咧更加明顯嘅，係啦。咁所以其實我哋可以講話，如果個彎度嘅嗰個越大啦，背肌所謂嘅呼吸嘅同埋代謝嘅唔對稱咧，就會更加突出。咁所以係咪淨係要處理嗰個鬆緊度咧，或者張力咧？原來唔係嘅喎，原來嗰個新陳代謝我哋都要好關注呢一樣嘢。咁所以亦都我哋反映翻，我哋呢個不對稱嘅功能嘅不對稱啦，唔止係結果，可能甚至會影響到個彎度嘅進展啊！即係會唔會所謂會影響到佢嗰個會越嚟越差啦？因為我哋時時關注青春期嘅脊柱側彎會唔會惡化啊嘛。嗱，咁所以我哋又去翻究竟雞同蛋嘅問題啦。究竟呢個肌肉失衡係因為脊柱側彎嘅問題而導致啊，定係調翻轉啦？可能係個背肌唔對稱而導致啦。或者兩個都係啦。咁其實我哋所以要 keep 住去做呢啲研究啦。咁當中發現咧，其實一啲神經嘅控制失衡啦、肌力嘅偏差啦，係會影響到。咁甚至就彎度會逐漸加劇啦，亦都會影響個肌力偏差嘅喎。咁跟住啦，其實成個互相影響咧，令到個脊柱嘅受力唔對稱，即係之前頭先我講過，好似拉繩嘅情況。咁所以咧，呢啲研究我哋要知道，其實背肌嘅不對稱咧，可能係一個適應嘅問題，亦都可能係促進嗰個脊柱側彎嘅問題嘅。咁所以我哋早期要控制或者去了解下個肌肉有冇偏差咧嘅唔對稱咧，係可以了解翻究竟嗰個彎曲個弧度究竟會唔會係差或者惡化嘅。咁所以我哋係提出呢個研究啦。咁但係我哋究竟點解要做一啲專門嘅側彎運動咧？咁我哋要知道目標唔係拉鬆邊一邊啦，頭先講過，就係令肌肉重新去平衡翻。咁亦都要當中其實要評估翻究竟呢啲係咪淨係個肌肉有唔平衡啦？咁甚至就話我哋要通過頭先譬如話教授亦都講過啲 EOS 啦，去檢查啦，做一啲 Adam test 啦，一個scorimeter 去度一個尺去度翻佢個弧度有冇影響，即係佢嗰個表面上嗰個唔對稱嘅情況啦，去做一個精準嘅評估，去設計翻長期有效嘅方案。呢個係最緊要喺我哋物理治療師嘅角度。咁透過呢一個啦，去做翻頭先物理治療師講過嘅特定嘅姿勢同埋一啲用力方向嘅運動啦，咁呢個都非常緊要。咁所以我哋當中亦都做咗第二個研究啦，咁少少分享啦。咁呢個就係喺我哋做咗一個24週嘅專門
赤柱側彎嘅運動方面，咁呢個其實喺我哋亦都發表咗攞咗獎嘅。咁呢個就102嘅對照組嘅試驗啦。咁當中發現咧每週約60分鐘嘅訓練啦，咁亦都咧同埋做一個介入嘅介入組啦。咁對照組咧就係做一個觀察同埋戴支架嘅啫，如果需要。咁發覺咧幾好嘅，24週嘅 PSSE 嘅 RCT 嘅結果之後咧，發覺嗰個Cope angle 平均減低咗3度，而標準嘅護理組咧只係 keep 住一樣或者惡化咗嘅啫。咁所以我哋要知道其實個訓練嚟講咧，唔單止係個角度，甚至係個背肌嘅功能嘅指標啦、生活嘅質素啦，都係提高咗嘅，係啦。咁所以喺運動嚟講咧，其實可以令到嗰個改善嗰個唔對稱啦，咁亦都可以提供翻嗰個關節嗰個動態嘅穩定，令到嗰個脊柱有機會可以更加穩定咯。咁所以啦，最後啦，咁在座嘅家長啦，或者青少年啦，咁究竟係做啲乜咧？咁第一樣嘢啦，就係警覺翻要早期篩選，即係譬如話就算可能政府都會 keep 住去睇啦，咁你哋亦都會多啲要留意下究竟嗰個小朋友個肩膊或者有冇啲唔對稱嘅情況咧？如果有嘅話，及早揾醫生啦，揾物理治療師啦去做一個篩查啦。咁亦都要運動，我哋時講要對題要做啱唔係不斷咁做運動就得㗎啦，要對題。咁同埋做運動做訓練都要持續地跟進啦。咁同埋要熟悉翻要尋找你哋熟悉脊柱側彎嘅團隊，包括醫生啦，包括物理治療，甚至你哋自己即係家長。係啦，唔該晒你哋。多謝成你自己分享。